天氣凍啊，食好多嗰啲零食，熱氣啦個人。今日煲湯水野葛菜煲生魚可以清熱解毒。喺今集開始之前，希望各位觀看呢條片嘅朋友或者網友，你哋可以用1至2秒嘅時間嚟到訂閱我哋嘅頻道，作為對我哋嘅支持，等我哋做得更加好。阿媽廚房，我哋嗰陣咧，除咗單眼佬涼茶鋪之外，街嘅大排檔亦都有涼茶飲，竹蔗水、金銀露、野葛菜煲生魚嘅。我細嗰時咧就好中意飲嘅，俾埋啲鹽，自己加啲嚟飲。但而家咧淨係煲野葛菜水，或者最出名嗰間野葛菜煲羅漢果，收費都唔平。2年前飲就10幾蚊，我就唔知而家嘅市價係幾多啦。今次嘅女主角野葛菜，男主角就係生魚。野葛菜最麻煩啲咩？洗頭裏邊咧好多沙，洗好多次，又嘥水同功夫時間。生魚表面係滑潺潺，用鹽用豆粉好難洗到個滑潺潺。而家我就示範俾大家睇最快捷嘅方法。野葛菜嗰啲生命力咧好強嘅，種子飛到田間湖邊溝谷就生長嘅，主要分布喺長江以南潮濕嘅地帶。中國、越南、韓國同埋菲律賓都有栽種，只要水分夠，佢就生長得。咁點解要用生魚嚟配搭？廣東人認為葛菜要配河鮮啊，先至有正味同埋和味。生魚係魚最正氣嘅品種。電視劇手術之後就煲啲生魚湯俾你飲啊，係咪真係會咁好？一半啱，一半唔啱。佢係幫助你傷口埋合。如果你太早俾佢飲，就驚佢個傷口起肉芽嚿嚿突出嚟。見過其中一個例子，就千祈唔好手術完之後即刻俾佢飲，係等個傷口表面埋咗口至煲生魚湯。產婦亦都係一樣，開刀更加嚴啦。如果唔係就個肚皮就唔靚，着唔到3點式噶啦。嗰陣時真係。野葛菜喺邊度買呢？係要去嗰啲山草藥偏門嘅小店，跟泥喺晒度，切咗個頭。佢揀唔要嘅出嚟食，呢啲咁嘅垃圾嚟噶啦。膏嚟搣咗佢，冇話我點解成日都用咁少骨，夠味噶啦。隻骨只不過我哋吊起個湯，煲滾啲水拖條生魚，拖咋，唔係過水啊。我哋唔需要太滾，唔好以為魚都要出水啊，佢用啲潺嘅，轉一轉去，好佢撈翻上嚟，咁摸上去啲潺冇咁勁，可以清理佢面頭未乾淨嘅嘢啦。廚房自己索水，我哋唔使煎到金黃色，辣一辣佢咋，薑要翻，煮隻骨出一出水，3公升水。水滾落2嚿骨頭，煎魚嗰2片薑、蜜棗、野葛菜。啲人煲魚湯，通常都會用魚湯袋入住條魚，但我一路都唔係好中意用，得啦魚嘅鮮味俾塊布吸收咗，又先輪到啲湯。有人嘅理論同我唔同啊，個人選擇自己揸主意。煲魚袋啊，定話唔入，隨轉變下。匹湯都係匹面頭，匹到底個鼻出嚟，唔好直接倒落個碗，減少魚骨喺碗裏邊。而家滾有一種菜青味啊，較中火，果皮一塊。
煲咗1個鐘，湯水嗱有啲奶排，煮煲到冷，繼續努力。而家聞到個味同初初淨係煲國菜嗰時個味咧係完全唔同。先頭椰國菜咧好腥味，而家好香，即係聞起嚟好舒服。煲2個鐘可以飲用嘅。今集已經差唔多啦，多謝各位嘅收睇。詳細食譜我哋會上傳喺 Facebook 嘅專頁裏邊，有興趣嘅話可以查閱。另外，如果喜歡我哋頻道嘅話呢，可以訂閱我哋嘅頻道，以作對我哋嘅支持。希望大家喜歡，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